大家好，今日嚟到中山南區嘅一間老字號酒家飲茶。呢間叫南海漁村大酒樓，除咗有大廳之外，仲有皇帝廳同埋南海廳。今日大廳冇晒位，而等位嘅人亦都好多。咁啱呢個皇帝廳有位，但係茶位費就會貴啲。呢個陳醋桑葉餃，份量都好多，而且好大隻，餡料豐富又好味，非常抵食。而瑤柱粥水浸桑葉，啲粥煮得好綿滑，仲有杞子添，又好味，份量又多，真係好抵食。而齋粉包嘅餡料好有南乳味，都唔錯㗎。而呢個鮑魚燒賣上邊有粒迷你嘅鮑魚仔，以呢個價錢，每粒燒賣上面都有一粒鮑魚仔，都唔錯啊！呢個黑椒蒸豬大腸都好腍好入味。但係份量方面就略嫌佢少咗啲啦。鳳爪都唔錯，夠野味。行咗中山咁多個商場，我最中意就係呢個萬象匯商場，地方大又唔多人，行得好舒服。呢度除咗戲院、食肆、時裝店，仲有宜得利家品店。而盒馬先生好特賣都喺呢個商場度，係一個食嘢、行街購物、娛樂一體化嘅商場。而呢度仲有兩間好抵買嘅日用品店。呢間樂沙兒除咗日用品抵買之外，佢嘅護膚品、化妝品種類都有好多，價錢都好抵買。又同大家逛個圈睇睇，睇下啲價錢同埋種類。有冇啱大家心水嘅物品呢？逛完樂沙兒，我哋又去到另外一間度睇下。商場裏邊仲有一間叫做嗨特購，同樣都係有日用品、護膚品、護理產品同埋零食賣。呢度都有個零食區，佢嘅零食價錢都好平，又同大家睇下佢嘅貨品同埋價錢啦。呢個商場一樓行出去，仲有個戶外嘅微風廣場。呢個廣場經常都有唔同嘅活動，好似農曆新年期間就有唔同嘅新年主題攤位啦。
呢度有個猜燈謎活動，揀幾個燈謎俾你哋猜下。附近都有好多茶飲店，喺商場平台仲有個寵物樂園。樂園裏面鋪有仿真嘅草皮，場內仲有好多設施俾寵物玩。呢度仲有寵物車可以租借。今日入咗中山沙溪鎮食佢嘅特色私房菜。呢間私房菜係喺港元村入邊嘅一條巷。見到呢間胡氏宗祠，向前行入去就會見到。我哋今日要試嘅呢間上上籤私房菜，佢係由一間以前嘅舊屋改建而成。裏邊嘅佈置都保留有沙溪舊屋嘅特色風格，係一個食飯同埋打卡嘅好地方。呢個係蓮花茶，我都係第一次飲，我覺得比菊花茶好飲。一坐低就送嚟兩個小食。爽脆嘅酸蘿蔔同埋花生，呢個紫蘇牛油卜卜蜆好鮮味，冇沙，牛油味都好香。而13香風筒蝦，蝦肉都好彈牙同埋入味。呢個魚羹配有大量食用嘅菊花瓣，魚羹好滑，加咗菊花瓣又多咗份清新嘅口感。喺中山唔同嘅區、唔同嘅鎮，你都可以揾到一啲有特色嘅餐廳同埋酒樓。而今日去嘅呢間大南酒席飯店係位於中山港口鎮，呢間都有好多本地人嚟幫襯。今日就嚟試下，想點佢嘅秘製叉燒試下，但係已經賣晒。點咗條無骨魚，呢條魚就啱晒唔想掠骨嘅朋友啦。佢雖然叫做無骨魚，但係喺某啲部位都係有骨嘅，所以食嘅時候都要小心啲啊。而呢個菜個名好得意，叫做雞尾菜，所以點嚟試下，個菜都好清甜同埋爽脆。而呢個乳鴿我就唔係太滿意啦，唔知係咪因為係預製嘅，所以唔夠熱。就係冇咗燒乳鴿嘅脆口感覺啦。喺美團見到呢間，除咗按腳，仲包埋自助餐同埋汗蒸，所以又嚟試下。佢係有50分鐘嘅按腳時間，幫我按腳嘅技師手勢都唔錯，按得好舒服。按完就去咗自助餐區睇下有咩食先。呢度仲有個即煮嘅湯粉區，而雪櫃裏邊就有龜苓膏。最後我就淨係揀咗西瓜同埋2款嘅糕點，攞咗中龜苓膏試下，佢嘅味道都係好淡嘅。食得多粵菜，又轉下口味，嚟呢間上揚食下羊肉啊！喺美團見到佢哋嘅套餐，價錢都唔貴。環境都唔錯，我哋又睇下個餐牌有乜嘢食。
我就喺美團揀咗呢個套餐。呢個係調料嘅組合。首先係筆芝麻醬，芝麻醬可以筆多啲。跟住筆啲野生嘅菜花，再筆少少嘅豆腐乳，最後就再加啲辣椒油。呢個用嚟點羊肉嘅調料就完成啦。呢份羊棒嘅數量都有好多，大概應該都有7至8嚿。啲羊肉都好嫩，一咬就離骨，而且冇臊味。仲有飲管可以吸裏邊嘅羊骨水。套餐仲配有手打嘅羊肉丸、粉絲同埋酸梅湯。另外再嗌咗紅柳羊肉串，羊肉串都唔錯，皮脆肉嫩。個羊肉丸都好好味，而白蘿蔔就滲晒啲羊肉汁，好入味，一定要食啊！因為覺得好食又抵食，所以之後第2日都有再過嚟幫襯多一次。之前都試過內地品牌嘅瑞幸咖啡，今日又試下內地另外一個品牌嘅咖啡富迪咖啡，佢嘅價錢比瑞幸咖啡平少少。我覺得佢咖啡嘅香濃味道亦都係淡少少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嚟呢度，喜歡我嘅影片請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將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啊！你哋嘅支持同埋鼓勵係我拍片同埋剪片嘅動力，多謝大家收睇。